全球第一間嘅麥當勞。其實麥當勞叔叔係有少少恐怖，終於有康康啦！78年嘅麥當勞叔叔，無半只一個啊！全世界最大嘅恐龍，係屬於你嘅，幾有型，好似賣廣告咁啊！大地在我腳下嗰啲咯，一片好荒蕪，淨係得山，真係唔好掂啊！話俾你聽，就係咁樣咯。今晚我哋就住呢度啦。杜拜嗰啲咧，沙漠綠洲咪就係呢啲咯。哇！Cause I got some good news for you. Unexpected surprise. Now you're on the hook. Guess what? I booked a ticket for two. I feel stressed and depressed. I feel holiday mood. You won't believe what we're about to do. Cause we're off California. Do all the things we used to like. Take me out to California. Hi Camera， 我係 KOL 史丹利啦。今日咧，我哋嘅行程係非常之多嘅，多在咩咧？多在個車程啊！個車程行緊地咧都幾粒鐘嘅。今日咧最終嘅目的地咧就係去到 Palm Spring， 係加州人最中意嘅度假勝地嚟嘅。咁係喺沙漠嘅邊緣，冬天咧啲人都會去呢一邊咧就係去旅行啊、去休息啊、去度假咁樣。而家我身處呢個位置咧就係 San Bernardino。嗱喺呢一度咧係有一個特別嘅景點，我唔知點解會開向呢度嘅，就係全球第一間嘅麥當勞。呢一度已經係冇麵包賣㗎啦嚇，只係咧變成咗一個 museum，就係呢一度啦。1940年第一間嘅麥當勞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非常之詭異嘅麥當勞，就係由呢兩位人係創辦啦，有 Richard 同啊呢個 Marie McDonald 啊，創建咗咧全球第一間嘅麥當勞啦。我哋入去望下先。我見到啲小朋友咧話 so scared。我唔知道呢間麥當勞而家係咪麥當勞所擁有啦，但係呢度係存放咗好多麥當勞過去嘅，無論係服裝啦、禮品啦、50幾年嘅一啲相啦。哇！點解嗰陣時靚咁多嘅咧？仲有就係大家已經好耐冇見過嘅漢堡神偷啦、麥當勞叔叔啦。其實麥當勞叔叔係有少少恐怖嘅，我想講。點解會開喺呢個地方嘅咧？嚇！神話嚟㗎啦，麥當勞而家就風靡全球啦。諗住平平地，麥當勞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的，而且一個法國嘅蘇格蘭杯嘅設計、盒嘅設計啊，墨西哥又有，紐西蘭又有唔同，唔鬼知啲僆就話詭異啦。哇！你睇麥當勞叔叔個樣。呢個叫做咩咧？我就只係記得咧，就係麥當勞叔叔啦、漢堡神偷啦、小飛飛啦，終於有康康啦！康康有一行啊！哇！幾多？呢個人咧邊個嚟㗎？咁好彩嘅，2017年喺邊度？日本啦。我有換過喎，喺屋企你而家玩緊嗰啲就係呢啲嚟嘅。日本啲玩具有火車仔，入到嚟望咧，其實都光猛嘅，係有啲詭異嘅。不過嚇，麥當勞咁有錢，點解唔搞一搞佢第一間嘅 museum？好求效嘅感覺上。都可能係。但係如果大家真係一個麥當勞迷嘅話咧，其實嚟呢度真係齊晒啊！1978年嘅麥當勞叔叔，詭唔詭異啊？哇！漢堡神偷咁核突幾個樣喂！1970年 High Chair， 而家就變咗呢啲咯。呢個係油站嚟嘅喎。嚇！同學屋可樂 crossover， 以前真係有棵樹嘅喎，我記得。拜拜麥當勞叔叔。漢堡包毫半子一個啊！出邊可唔可以整好啲啊？係有啲詭異喎，大佬。我明係要保存，你睇下漢堡神偷，好詭異喎。Don't you worry any longer。跟住我哋就會由 San Bernardino 就揸車去到 Desert Hills Outlet。嚟到加州咧，有一個 Outlet 咧，就個個都知道咧係非常之大，非常之大。頭先我揸車咧一頭一尾咧，
哇，都係要講緊幾分鐘啊！呢個咧就叫做 Desert Hills Premium Outlet， 但係今日咧好似冇乜人喎，你真係可以好快慢慢行咁喎。快慢慢行，特別大間嘅喎，揀翻你嘅目的地先，真係唔識行喎，咁大嘅一個地方。 Life like it's mine, like your stories don't revolve around your childhood every time. Okay, I got it. 點解今日好似冇乜人嘅？ It's an alcoholic. No one really liked you. 佢呢度俾我感覺上咧，就好似沙漠中嘅綠洲咁樣咯，杜拜咁咧，即係明明喺沙漠區啊冇嘢㗎啦，係咪先？有一個咁鬼大嘅 Outlet， 仲有一個非常之多人度假嘅 resort 區啊，真係得意喎，加州人啊！睇完啦，咦？點解冇收穫嘅？隨便睇，任睇唔嬲啊！今日睇啊嘛。 It's all big fake smells in California. 芭比版啊 ，Harry Potter 版本嘅錶，佢間學院嚟嘅喎，乾爭爭嘅，你唔覺嘅咩？我而家喉嚨都有少少乾乾地啊，唔係講笑啊！ About yourself. Just make it all about yourself. 有啲 food truck 越嚟越近墨西哥咧，啲嘢好墨西哥嘢啊嚇，仲係辣嘅喎，啲墨西哥 feel 啊真係唔係講笑。而家30幾度啊，大佬呢度。 Just make it all about you. My father used to tell me there's children starving in Africa. So eat your food, nigga. You living, you should be happier. So your first world problems. 你睇翻地圖咧，你發現咗呢一個位置係真係好似沙漠中綠洲咁樣。喂，真係附近冇嘢嘅喎，淨係得依一度嘅啫。即係啲山度好多石咯。同埋冇乜樹啦開始。同埋乾真真咁啦，咁啊所以飲多2啖水喺呢度要，正係咁啊，變咗咧呢度係最佳嘅旅遊勝地。加州人咧又最中意嚟呢一度咧就度假啦，冬天都嚟嘅。 When you frown, and I don't want that shit around. Didn't know. 啱啱去完沙漠一轉，今日天氣又乾又熱啊，氣温高達咧42度以上啊！哇，真係令到我成個頭好痕啊！好彩我帶備咗 L'Oreal 旗下 Vichy 出品 Dercos 去頭皮洗髮水，嗱，獲得咧全球5萬名皮膚科醫生嘅推薦啊，強調咧使用一次即刻已經可以有明顯嘅效果啦。導致頭皮問題嘅原因咧係有好多嘅，荷爾蒙啦、壓力啦、一種名為 Malassezia 嘅真菌啦、皮炎啦、濕疹啦、頭皮銀屑病等等咧，都係導致頭皮問題嘅原因之一嚟嘅。嗱，如果你有甩頭皮嘅問題啦、頭皮過敏啦、頭皮發痕啦，我相信 Vichy Dercos 嘅洗頭水咧就可以幫到你啦。Dercos 裏邊咧又有2大成分啦，一種咧就叫做 Selenium D， 就係治療頭皮屑問題啦，而第二種咧水楊酸咧就可以減少油脂產生並且去除角質。使用方法非常之簡單，就只需要咧倒喺手上邊啦，並且搓成泡沫，搽上去你濕潤嘅頭髮上邊，靜止2分鐘。嗱，2分鐘之後咧，將洗頭水完全係洗乾淨就已經係可以㗎啦。如果你有嚴重頭皮問題嘅話咧，就建議每星期用3次或者每日1次，1個月之後咧就變為每星期1次去保養翻你自己嘅頭皮就可以㗎啦。而家大家咧只需要去到 Vichy 加拿大嘅官方網站啦，或者去 Amazon 咧就可以選購到 Vichy 出品嘅 Dercos 去頭皮洗髮水啦。加州真係好多墨西哥人，即係啲膚色啊嗰啲你會見到咯。嗱，我就嗌咗呢一個啦，有 bacon 啦，同埋有 jalapeno， 一嚿嚿辣椒，哇！但係嗰啲酸酸地嗰啲好正，真係唔差喎，個包唔係講笑喎。美國麥當勞有啲誠意喎，見唔見到啲辣椒啊900卡路里。好辣啊，好過癮啊，又酸又辣。嚟到咧，佢自己話全世界最大嘅恐龍就喺呢度啦，而另外有一條暴龍就喺我後邊呢一度啦。我覺得唔係咯，佢話全世界最大，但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大嘅話咧 ，Calgary 嗰一條恐龍係肯定大過呢一隻。依條可能係，依條可能好熱啊，真係落一落咋。係溶晒。哇！溶晒！而家我哋準備咧就去呢個約書亞樹國家公園，真係沙漠。你見到嗰啲約書亞樹咧，好特別嘅。而家開車40分鐘，咁就會到咧佢嘅起點，跟住我哋揸咧就要揸成2個鐘頭㗎。即係車行啫嘛，唔使人。車行。好，let's go 啦！今日嘅車程係非常之多㗎，由麥當勞博物館啦，途經 Outlet 啦，再去到咧我哋最終嘅目的地約書亞樹國家公園啦。準備入呢個國家公園啦，但係呢度會停一停先。右手邊有個遊樂場嘅。會踩到啲咩？哇，好得意啊！呢啲樹。落一落呢個站先啊！呢個站咧就係上去呢個約書亞樹國家公園嘅入口位置附近。咁啊咁啱呢邊咧有個遊樂場啊，但係有冇小朋友玩㗎？幾荒蕪縹緲，打千秋啦！
上滑梯啦咁樣。約書亞樹咧，我身後邊呢一棵啦。嗱，一陣入到去國家公園咧，全部都係呢一棵樹。只不過咧，其實佢唔係一棵樹嚟嘅喎，係一個蘭科嘅植物嚟嘅。你係估唔到啊，但係可以咁大棵嘅喎。哇！真係好得意喎，佢啲樹葉咧係針狀形喎。而家我哋準備咧就上山啦。好荒蕪啊！阿 Ko 睇住呢度得唔得啊？得。踏入嚟呢度就係要俾錢啦。Hi, pay credit. Yes, credit. 35度啊 ，35 degrees today. Thank you so Thank you. much. 我哋而家嚟到沙漠區啦，終於入到嚟啦。第一個點咧就係叫做 Hidden Camping 嘅地方喎，真係。頭先嗰個人就收錢啦，原來我哋一入嚟咧係要30蚊一架車嘅。嗰個字都唔見有人，突然之間有人就收錢。見唔到有人，一見到有人就係收錢客。睇到好多雀仔嘅喎，畫面好似好靚咁。但我呢度一望出去，就係咁啦。佢叫你唔好帶狗添啊，會唔會有危險嘅咧？嗱，有啲 trail 可以行嘅喎，其實。話說咧，呢一個地方咧，就係有3種動物嘅，一種咧就係陸龜啦，另一種咧就已經係蛇啦，仲有第3種咧就係有狼啊。其實都驚驚地，好襯架 Jeep 㗎，真係係佢嘅地方嚟嘅，係屬於你嘅。全部都係呢啲約書亞樹啊！而家我哋咧就中間停一停咧，呢個位咧就見到有啲石頭咧，哇，好靚喎，好特別喎。圖全部都係呢啲石頭。好得意係咪啊？呢邊真係。係咯，你睇下啲石，全部唔係成嚿嘅喎，係好細嚿，好細嚿。係咯。不規則嘅。即係好細粒，好細粒咁樣哦。有個大停車場。哇，係喎，大停車場行到去喎，哇，好型喎！我唔知有廁所位嘅係。誒，有廁所嘅喎。但係呢度咧係唔俾人過嘅喎，呢個 area。喂，都算幾好啊，有個廁所站俾你係咪先？哇，後邊咁靚嘅，哇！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 camping 嘅位置嚟嘅。咁啊，當然啦，我哋就唔會喺度瞓啦嚇。咁但係我見到呢個地方都幾特別嘅，真係有人喺度 camping 㗎。因為真係喺度野餐啊！食薯片我哋。哇！呢個大石好得意喎。嗱，小心啲，嗰度會唔會跌落去？我唔知㗎。哦，都 OK。哇，好搞笑喎！哇，我哋個 Jeep 喺嗰度啊，幾有型，好似賣廣告咁啊！喂，一樣有廁所位喎，喂，幾方便啦，周圍都有廁所位。嗱，你唔好以為冇人喎，其實係有人嘅，係有人行嘅。佢咪就係 camping 嗰個咯。咁如果你係咩爬山愛好者就啱晒啦。好，爭啲行到，跟住呢邊咧就約書亞樹啦。喂，呢度國家公園真係好靚喎，同埋咧佢預留咗一啲 camping 嘅位置。咁呢度有 camping 嘅位置啦，就係有埋呢個洗手間啦、求救電話啦咁樣，咁全部咧都好齊嘅。啊，但係有冇水攞嘅咧？又好似唔係好覺喎。揾我笨嘅，揾我笨嘅，叫我走幾轉啊，同佢哋影相喎。即係平時我哋去露營咧，就係綠草如茵㗎嘛，係咪？呢邊就係唔係嘅，呢邊係全部都沙漠咁樣嘅。嗱，都俾大家望下呢個 campsite 啦嚇。呢邊咧都有燒烤爐啊咁樣嘅。跟住就有張台啊咁啦。camping 咧就係呢個位咁樣咯。但係水咁點攞咧？真係要自己帶喎，完全係啊。
好啦，啱啱經過咧，呢一個咧就叫做 Speed Rock 喎，即係 speed 開佢啊！你見到咧，佢中間嗰度咧係有條痕咁樣嘅喎，見到有月光添咯已經。完全見到係嗰啲大地在我腳下嗰啲咯，一片好荒蕪，淨係得山脈，海又冇，水又冇，屋又冇間啦，人又冇咁樣咯。即係石啊，跟住無端端有一架車好鬼細咁行喎，係咁我覺得好鬼渺小。我哋係好渺小嘅啫，我想講。銀礦嚟㗎呢度，真係㗎！好啦，我哋又到咗另一個景點啦。其實沿路落嚟行落嚟咧，有唔同嘅嘢睇嘅，就叫做 Silver Bell Mine。見到呢一啲山頭咧，好似掘過出嚟咁樣啦。啊，原來真係掘礦㗎喎嚇，有金啦，有銅啦咁樣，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就係1917年咧就開始掘啦，咁啊去到咧1960年代咧，就停止咗啦。我哋咧又嚟到跟住另外一個景點啦。呢度咧係真係好茂盛嘅仙人掌群。嗱，Q 睇呢度咧就係叫做全羅仙人掌花園啦。你覺得係咪好特別啊？我覺得咧，完全係好似我哋去咗揀聖誕樹咧，入去揀邊棵聖誕樹，係喎，去揀桃花。嗱，桃花園。嗱，呢度咧有個警惕俾大家睇下。嗱，見面都有對襪喺度啊。嗱，真係唔好掂啊！話俾你聽。真係唔好掂啊！你黐咗之後，你真係有排你都掹唔翻啊！話俾你聽，估唔到喎，佢唔係人種出嚟噶嘛，即係佢天然噶嘛。但係你睇下個環境就係咁樣咯。喺 Walmart 買一盤盤咧，細盤而家放大咗。咦，係喎，幾似喎。嚟到呢個最後一個站 Cottonwood 嘅 Visitor Centre， 雖然已經閂咗，我哋而家已經4點幾鐘啦嚇。嗱，三葉楊應該係依隻喎，花田咁樣㗎。係啦，呢個就係 Cottonwood 啦，咦幾得意喎真係。所以佢啲葉咧都係好細啊，即係全部咧為咗 keep 水分啊，都係好細啦，脹卜卜啦咁樣咯。比我哋想象中嗰啲仙人掌係唔同嘅，即係我哋嗰啲係墨西哥啊嗰啲咧，即係大塊嗰啲仙人掌。好啦，咁呢度咧，我哋翻去酒店咧就要1個鐘頭啊，50分鐘時間啊，又可以瞓。係要趕車程，最攰嗰係我啫。我哋終於到呢一間酒店啦，今晚我哋就住呢度啦。經過2晚咧就麻麻地嘅酒店啊，因為去到環球片場附近咧，嗰啲酒店真係好鬼貴，跟住揾咗間咧就超級 cheap 嘅酒店，我啲費事影啊。咁啊而家咧我就嚟到咧我而家身後邊呢一間 Renaissance， 係一間 resort 嚟嘅。咁啊同埋咧最緊要有一個非常之靚嘅泳池 ，Let's go！ 真係舒服好多啊！呢間真係完全唔同格調。哇，好靚喎！哇，大佬，呢個景真係哇好靚！哇，對住個泳池超正喎！呢個山脈咪頭先我哋國家公園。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咧 Palm Springs 呢一個地方嘅一間 resort， 哇，真係超級靚！佢哋一入嚟咧就已經係非常之開心啊，已經係。首先我哋呢度入嚟啦，見到一個非常之靚嘅廁所先。嗱呢邊啦，雙星盤啦，跟住呢邊浴室、廁所分開嘅，仲有個 closet 添。再過嚟呢邊咧。哇！有張 king size 床啊，最緊要有咖啡啊，唔係講少嘅，飲啊埋咖啡，送埋水嘅喎，起碼俾2支水啊，唔係咁容易噶。呢度仲有張梳化床嘅，哦，你哋今日瞓喺度啦，你今日瞓喺度，哇，打鼓嘅，打鼓啊，可以做嘢嘅台添。今晚你喺度，我已經做咗幾晚啦，我已經做咗幾晚，我覺得太辛苦啦，已經係。會再出嚟睇下。
係咪好黐線啊？仲有望到下邊泳池啊！呢、個一陣我哋就要落去浸下水先。阿 K 好睇，落去浸下水啦，你都。哎呀，真係慘啊，唔方便。後邊咪就係國家公園咯，嗰、個山脈啦。你睇下嗰啲山係完全冇啲咩樹咁樣，但係依度咧就係種到全片都係綠油油嘅。杜拜嗰啲咧沙漠綠洲咪就係呢啲咯。哇！好正喎！呢個泳池有啲似泰國 feel 啊，真係唔係講笑。識揀嘢呢條友，一嚟就話 inside 啦，係啊。佢話：哇呢度舒服啊咁啊！佢話：唉，我哋琴晚嗰間仲正啦。呢度仲正。哇！我哋今晚晚餐咧就喺酒店下邊食啫，就簡單啲。但係其實咧酒店下邊食都 OK 喎。個價錢咧，其實咧頭先我哋望過個價錢都係 OK 嘅，即係同出邊爭少少啊。呢一個咧就係佢呢度嘅Caesar salad啦，但係咧有啲魚咁樣，我幾得意。喂，洋葱湯我哋最中意啦，同埋呢個好似有魚蛋咁樣，蝦意粉。好大隻啊！跟住呢邊咧，分晒咯。喂，分晒咯 ，fat bread 哦，即係好似原來 pizza 嚟嘅，同埋呢個係叫 butter noodle。哇，好似好吸引喎！我諗你哋都食唔晒啦，快啲攞啲嚟。呢個洋葱湯好正，我諗翻起橋北嗰個。哇，好好味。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味啲喎。夜媽媽落去泳池啊！一落嚟就係啦，已經，哎呀，好有泰國 feel 添，突然之間覺得。爽啊！涼唔涼爽啊？哦，正啊！有埋冰水飲，你唔攰咩？哇！呢邊有沙地添喎，原來好幼啊啲沙。哇！好開心啊，真係去咗泰國咁啊！咁今日咧就我哋都完成咗呢個睇國家公園啊，好犀利啊 ，National Park 啊！好，但係其實咧我哋啲車程都幾長㗎，而我都亦都捱咗幾日咧，就剪咗呢個風暴嘅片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真係有啲攰，咁我而家都要真係慢慢 enjoy 下呢1個鐘頭休息下啦。我要喺水嗰度瞓一覺先啦。好啦，係咁先，拜拜。